2025年10月15日，我哋嘅貓仙人20離開咗我哋，完成咗屬於佢22年嘅貓生。20於2023年喺狗房被拯救、被棄養嘅理由，竟然係因為太長壽。當時嘅佢好虛弱，帶住周身病痛入住康寧犬舍，展開佢嘅養老生活。20鍾意曬太陽，坐喺窗邊瞓覺，安心又自在。每一日都有護理員姐姐喺身邊悉心照顧。雖然身體唔好，但20仍然會抬頭追住貓棒，唔會認老。佢仲有自己專屬嘅貓爬架，成日坐喺上面發牛竇，有時周圍望下，有時眯埋眼瞓一陣。今年2月，我哋為佢慶祝22歲生日，祝賀佢堅強走過貓生漫長路。只可惜時間始終留唔住20，佢嘅身體漸漸撐唔住，最終去咗彩虹橋。如今呢位貓仙人終於可以好好休息啦。